我影咗陳浩民臂上嗰啲暗瘡。實彈食實彈，比較好。得嘛下。得啦，我哋唔使食啦。嚇，淨係我唔使食。你放心啦。但係你攞咗表未啊？做咩啊？中三嘅喎。點解你冇？壽星公冇得要讀。埋中三先入。唔係壽星公我冇得食喎。一等我俾。食屎啦你！哎攞嚟攞嚟！即係你已經知道條路點。搶都冇嘅，唔使啊。好啊。影下相扮友都好啊。係啊，咁好咯。可憐的高佬。你話影咗未啊？瞓覺啊，瞓覺啦。嚇？喂，壽星公冇禮儀嚟啊嘛，呢個有啊，呢個有啊。不過佢唔使嘅。影啦，唔使啊！哎呀，辣咧，我叫你影啊，影啦！我影。你死開！我最中意影相，我幫放大佢。你死我影嗰開！啲鼻頭。佢淨係影陳樂林嘅咋，冇我影嗰啲鼻頭。你忍咗好耐。放大佢廿幾倍，影嗰啲鼻頭。喂，俾啲嚟，俾嚿凍。你好唔該。冇嘢做啊？瞓倒落杯度。當然冇。我隻腳啊！喂，男朋友打。點解咁蒙嘅？誒，教翻晒我得啦。得啊！喂，小王子。我冇光挨，你有冇啊？會啊。幫他。喂，你第二個高級唔得。我呢邊發展啊！幫拖男朋友。佢數學得個神嚟嘅喎。三科炒茶，中英數。有冇木和啊？我想你全班包咩啊？咩二啊？係咩？佢包咩邊個？兩隻啊？我唔係一樣考試嗰啲。我成日覺得我自己嘅體會咧，因為我自己唔係啲一開始讀書我問下勁嘅人嚟嘅喎。有啲讀書超勁，點解同我傾偈啊？三六幾啊？我去做排油照啦，廖卓豪嘅傑作啊！我覺得其實嘿解哎你嗰啲唔作啊？邊個都會。讀書㗎。咩啊？4、6、24。你好啦幾會咋？邊個最多佢啊？我冇光啊！呢個手工嘅。係你要大件衫鬆晒。我會機啊！救命！哇！影到啦！真係抌落街㗎。你唔係啊？你連少少都唔覺㗎嘛？係啊！係嗰個唔會唔覺。你話冇。夠盡啦！進化佢啦！咁清嘅。生日 party。